Hello，38地產 Kenneth，今日嚟到深水埗嘅康福樓睇一個兩房單位，面積係283尺。長沙灣嘅康福樓係位於順寧道26號，係1984年入伙嘅。佢位於順寧道呢一段呢，有好多火鍋嘅鋪頭，當然有其他嘅食店啦。轉返右手邊，去返順寧道街市、長沙灣地鐵站，大概都係5分鐘。樓高係8尺2寸，長條形嘅木地板，一個方正嘅客飯廳啦。咁啊，跟而家個擺位嘅話呢，就呢一邊呢就係客廳，咁啊只能夠擺2座位嘅梳化啫喎，咁樣就睇電視。咁我覺得呢，就個梳化打橫擺喺個窗下邊呢就會好啲。咁啊電視機呢可以擺呢幅牆嗰度，係啦，咁啊各人喜好啦。咁啊雪櫃都幾大嚿啊！呢個呢就擺喺個廚房門口入口嘅旁邊。咁啊隔離呢有呢個大眼仔洗衣機，台面都幾闊落嘅。係啦，冇嗰個煮食爐啊，要再裝翻。咁啊 L 嘅櫥櫃啦。咁啊洗手間呢就係呢個儲水式熱水爐啊，中爐嚟嘅，乾濕分離。呢個呢就呢個簡單嘅白摺門。呢有個晾衫位喎，呢邊好寧靜啊，對住呢個順寧道。眼鏡房咁啊，全個單位嘅牆身呢都係白色嘅。咁啊，左手邊呢間房都幾巨型喎，擺到雙人床，兩邊窗都仲有好多空位啊，幾闊落。咁啊，右手邊呢間呢就細少少，但係都同樣擺到雙人床。呢度個積幾好用啊，幾光猛咧，雖然又唔係話好高層。咪有埋電視機添。好啦，我哋睇到呢度，下條片再見啦。訂閱我哋 Facebook，隨時隨地 VR 睇樓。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真人解說至全神，輕鬆揾樓，38地產。